而財委會主席吳亮昇就話，除非委員會決定改由其他人主持會議，如果唔係，佢唔會主動辭任主席。有泛民議員就計劃對吳亮昇提出不信任動議，民建聯表明唔支持動議。馮巧欣報導。財委會主席吳亮昇被質疑主持唔到會議，身兼行會成員嘅議員葉劉淑儀都建議要換人。吳亮昇就話唔會主動辭任主席，除非委員會決定唔要佢。如果我突然一推，我喺服務公眾、服務社會嘅角度咧，我係唔應該咁做嘅。但係如果委員會係有一個決定話可以由其他去做或者接任咧，我係完全有一個開放嘅態度。但係我絕對唔承認，因為做得係乜嘢情況？要維持我哋委員會嘅威信咧。財委會副主席劉慧卿促請吳亮昇考慮清楚係咪仍然升任。我都話唔贊成用咩暴力去拉人落嚟。嗱，我覺得啊，吳亮昇主席咧，肯定佢嗰個處理方法咧係受到各方面嘅批評噶啦，無論喺議會內外都係好多人咬牙切齒咁樣批評噶啦。我希望啊，大部分嘅立法會議員咧都係希望可以財委會嘅會議咧，是可以很有體面、很有尊嚴地去進行。泛民議員計劃對吳亮昇提出不信任動議，尤其是係扭曲嗰個會議嘅程序，一個基本規矩佢都唔守咧，佢係即係冇資格做主席。喺財委會手握八票嘅民建聯表示唔會支持。我哋當然唔會唔贊成咩不信任動議啦。我哋覺得吳亮昇係其實啊，佢係俾佢哋啊。不斷去講得唔好聽，都打壓佢。一改變嘅時候，可能亦都有另外一情況出現咗，係我哋唔想見到啊，或者係更加複雜啊、更加難搞嘅情況都唔定。譚耀宗又力撐吳亮昇熟悉議事規則，認為葉劉淑儀嘅建議唔代表政府立場。Now TV 記者馮巧欣報導。